街市咧係絕對係民生主導嘅一個關鍵嚟嘅。咁雖然即係局長話唔係即係用一個福利政策，但係始終用咗大量嘅公帑興建公營街市，所以我覺得可能嗰個管理上咧，雖然我支持係即係先試部分街市係去外判去處理，咁但係我覺得食環署咧喺個監管責任度咧都不能外判。即係你可以外判嗰個街市嘅管理，但係責任咧都不能外判。咁另外咧就係始終個物價咧都係一個關鍵嚟嘅啊。咁我期望咧即係話，如果喺個標書嗰度咧都有一個即係價格嘅管理嗰度係都要做一個把關，即係或許未必係要完全開放到市場主導晒呢個價格。有啲主要嘅食材咧，我覺得都係要有翻個比例。咁所以我就想查詢下個標書嗰度咧點樣去令到嗰個投標者俾到一個又可持續得嚟又唔過分，因為我記得咧，你哋一般而家現時嘅食環署嘅街市咧，個租金係大概可能一個細檔咧2-3千蚊。咁如果你話即係全面係講緊市場主導，可能去到2-3萬，由2-3千蚊去到2-3萬個租金，我覺得未必要將呢個消費嘅一個成本咧轉嫁俾一個市民嗰度。我呢個第一件事我就關注。第二，我都理解到即係2024至25年咧，我哋政府經營嘅街市裏邊都有虧損咗7億。咁所以如何平衡第一批推出嚟嘅外判公營街市呢個我自己關注。第二咧就有2個街市都係新開嘅，包括可能古洞北同埋將軍澳。咁而家咧就已經係打緊地基。咁如果你話招標有經營者嘅時候，即係局方點樣去？會否即係個設計啊？譬如可能佢哋有啲夜晚嘅熟食街。咁可能而家嘅設計啦，可能係分散嘅，係一堆，但係佢唔係一個成一個型。咁有時食嘢都係有講一個聚位啦。咁會否呢個設計都會交埋俾嗰個承辦商去處理呢？第二，我都聽到你哋話會有個退場機制。咁即係特別嗰個價格呢，譬如喺監管上，譬如啲蔬菜啊、豆腐啊、雞鴨鵝啊，咁呢啲都可能有啲價目嘅浮動啦。咁你哋如果同佢外判嘅，你哋幾耐會檢討一次？最後一樣嘢想問就係話，如果有啲調遷嘅，喺其他啲街市調遷嘅，佢哋有否補貼即係搬遷嘅費用？係啦，多謝主席。好，請局長。係，或者間我請處長去講一講啊，即係具體嗰啲嘅運作啊，譬如安排啊、啲設計嗰啲嘅嘢咧，我想特喺度講一講咧，特別講一講咧，就係嗰個價格嘅問題。嗱喺呢度咧，我哋可能我哋有個觀念、有個感覺，就以為咧，即係食環署啲街市咧，價錢一定係平啲啦，係嘛？啲租金又平啲，又係俾啲小商戶入嚟做嘅咁樣嚇。咁但係我哋實際上見到咧，就唔係咁樣嘅情況嘅。固之然咧，即係我哋自己做過一啲嘅調查比較過咧即係咧食環署嘅街市原來喺價格嗰度咧並冇優勢，唔係因為佢平咗咧佢即係我哋租金平咗嘅緣故咧佢嗰啲價格又平。咁所以而家咧點解我哋緊張就話嗰個嘅我哋啲即係嗰個嘅政府我哋嗰個嘅即係營運我哋都持續虧損啊咁。其實我哋緊張嘅就唔係政府我哋蝕錢嘅問題，而係咧政府又蝕錢，嗰度生意又唔好，價格又唔平。嗱，嗰個咁嘅街市點解我哋唔改革呢？其實個關鍵喺呢一度。咁我哋發覺就係話呢，出邊呢，其實我哋用市場競爭嚟到做嘅時候呢，出邊嗰啲競爭嗰啲嘅對手呢，你見到就算佢哋好多喺街上邊10幾萬、幾十萬嘅套租嗰啲呢，佢哋嘅價錢竟然都平得過我哋街市裏邊嗰啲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競爭嘅問題。所以點解我哋覺得呢，我哋係促進呢一個嘅競爭嘅時候呢，係可以令到個價格呢係可以係平嘅，其實唔係貴嘅。咁第二方面就係話呢因為佢要做市場競爭嘛，佢賣嗰啲嘅貨品一定係更加針對啲市民嗰個嘅需要嘅。如果脫離咗嘅話咧，市民唔嚟嘅話咧，佢就蝕本㗎啦。佢更加係貼近嘅需要。所以而家我哋一個咧人為地啦規定咗我哋幾多個魚檔、幾多個肉檔、幾多個豆腐檔咧，其實呢個咁硬性嘅做法咧，我哋見到咧好多時候唔係最好嘅方法。所以點解我哋引入新嘅方法嚟去做咧咁樣？咁我唔講太多啦或者仲有2個問題，我請處長去補充下。處長麻煩簡短回應。係好簡單講一講就住個搬遷咧，我諗方怡關注到係譬如話一啲現有嘅街市，譬如佢有啲嘅商戶或者檔攤佢哋，因為我哋要刪街市嘅緣故啦，有啲整合嘅做法嘅時候咧，我哋其實而家本身都係有一啲嘅特惠金
係會俾翻啲現有嘅檔戶，假如佢嘅選擇，譬如話係結業啦，唔做啦，因為個街市要閂嘅時候佢結業啦，唔做啦，咁我哋會有特惠金嘅。咁亦都咧，如果假如係唔選擇特惠金，佢去搬遷去一個新嘅街市嘅時候咧，我哋亦都會有一啲嘅圍內競投，用一啲比較即係喺嗰個底價低少少嘅情況底下咧，去做一個圍內競投，俾佢哋預先可以去第二啲市場裏面繼續佢嘅營運嘅。咁有呢個方面嘅安排。另外一個問題主要就係講緊關於個租金嗰方面，我相信即係話我哋喺而家我哋嘅釐定食環署轄下街市咧，或者都同大家講講，其實我哋喺新街市嘅時候咧，我哋個租金嘅釐定咧，本身都係按住翻嗰個市場嘅機制嘅，即係睇翻譬如話嗰個街市嘅落實嘅地點啦，佢附近嘅一啲嘅商鋪嘅價